唔會有啲提醒下如果你識咗一個人，如果有咩症狀，嗱第一就係話你點樣可以睇到有啲症狀出嚟啦？你要警覺啦，咩時候要警覺？第二就係話你知道咗個問題之後，你要點樣去甩身？察覺咧，我自己覺得都唔難嘅，呢個都幾明顯啊！即係你去到邊，你都要即係講個時間啊、地點啊，你考試都揾人 mon 啊。喂，咁呢個其實好病態啊！好多女仔都會 mon 住個男朋友，你去咗邊，我都俾人 mon 住啦。GPS 啊，用個即係定我就位仲緊嘅，我老公係攞住，我要俾我個手機係俾佢知道我隨時隨地邊刻喺度做緊咩嘅。哦，咁我覺得呢啲都冇咩問題啊，為咗你安全啊嘛。一去分手個男人自己一哭二鬧三上吊，就已經走夾唔唞啦。唯獨一個性格係可能好開心嘅，就係一個好中意依賴人嘅性格，或者一個好中意被人虐待嘅照顧，係即係最好唔使自己負責任嘅，最好有個人永世黐住自己嘅，我哋叫 dependent personality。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又嚟到危險人物2.0啦。咁我身邊咧 Dr. May 啦，咁啊大家最中意嘅吳妍瓊精神科醫生，吳妍瓊最中意你㗎啦，個個都話好中意聽你講嘢咁樣。希望對大家有幫助啦。咁啊，今日呢個案件咧就係發生喺2017年嘅巴士謀殺案。係呢個案件係你話好想講嘅。係啊。點解咧？其實係一個因緣巧合嚟嘅。咁當日咧，我就要去小西灣嘅會堂度講個題目。咁個題目叫快樂城市。咁咧就坐咗都100-200人，200-300人咁啦。咁一個社工叫我去。咁佢講完嗰個講座之後咧，咁但係我發現嗰個講座係都係比較上咗年紀嘅人為主嘅，就冇乜後生仔嘅。咁咧講完快樂城市呢個講座之後咧，我就因為要去港安醫院睇一個病人，嗰日係禮拜六嚟嘅，9月16號禮拜六。咁要睇一個病人，所以我要搭去柴灣啦，再轉的士去司徒拔道嘅港安醫院啦。咁咧，但係好得意咧，就喺個小巴度，啱啱我靠窗坐嘅，咁就喺個交通燈嘅前邊，因為啱啱紅燈啊。我一望隔離，咦？點解一個女仔係個面係藍色嘅，頭髮披面，成身係有啲血跡，但係唔係流緊血嘅，即係唔係一啲滴咁樣係有啲血跡。咁但係咧係個面係見到係面無血色嗰隻嚟嘅。咁咧就係著住 T 恤牛仔褲啦，著波鞋啦，成身軟賴賴嘅啦已經係。咁啊俾人哋個擔架抬上救護車嚇，點解會啲咁嘅事㗎？我話今日一晒報紙又唔知有邊單，又唔知即係有啲咩自殺啊嗰類咁嘢。嗰時我係咁諗嘅。咁咧就呢個印象就俾咗我嗰時都有種荒謬感。點解我呢頭講完快樂城市，嗰頭就有啲咁唔快樂嘅嘢咧？所以我對呢件事係好深刻，同埋都俾我自己好多嘅諗法。點解會出現一個，然後睇翻轉頭之後第二日就新聞講係一個後生22歲啊，20歲嘅女仔俾佢個男朋友係吉死。咁呢樣嘢都令我覺得點解可以會有啲咁嘅暴力咧？咁樣不如我哋講下單案件啦。案件咧就發生喺2017年嘅9月16號嘅。你見到嗰個女仔咧就係20歲嘅李善媛，佢個英文名叫做 Annie。咁呢個殺佢嘅人咧就係佢個男朋友，比佢大2歲嘅。咁呢個男仔咧就係叫做吳恩健，吳恩健，咁係22歲嘅。OK， 咁好啦，咁當其時咧就發生嘅時候喺巴士上面咧就好得人驚嘅。咁因為你對於個巴士嚟講咧，就啲乘客講翻啦，就話突然間喺巴士行下咧，啲100號車嗰個車喺嗰個小西灣嗰度上車嘅，係咪？係啦，小西灣應該係過海隧道翻去唔知邊度啊，因為我以前都中意搭嗰度嘅，因為佢行高速公路㗎嚇。係啦，咁嗰個女仔咧就上咗呢個118咧係想翻工嘅。咁一陣先講個女仔嘅背景。咁當時咧啲乘客就好驚嚇嘅，因為佢哋聽到個女仔係叫到咧聲嘶力竭嘅，叫得好凄厲嘅。咁有個乘客就已經企起身就行埋去睇咩事，咁就見到個揸刀嗰個男仔咧就攞把刀去指嚇個乘客，就叫你唔好行埋嚟，唔好行埋嚟。咁一睇到個女仔，話佢哋都睇到係咁插佢刀啊。個女仔俾隔離個男仔插咗33刀。咁而啲乘客見到嗰個人咁兇，攞住把刀癲咗啦已經。咁啲乘客就逃走，就喺個樓梯上層巴士嚟嘅，
發生喺上層巴士中間嘅位置嘅，右邊嘅。咁啲乘客就紛紛就逃跑啦，就走落去下邊就大叫殺人啦殺人啦咁。巴士司機聽到之後咧，就即刻停車就開門俾啲乘客逃走。咁而當巴士司機嗰陣時，佢都講佢好驚，佢想上去睇，但係佢諗下，如果知道揸刀無謂啦，快啲報警啦咁樣。一報咗警之後，就嘭一聲就有人喺個上層巴士就跌落嚟啦。就係嗰個殺人兇手嗰個男仔，就佢就跌咗落嚟啦。而佢咧個身上面咧都插咗好多刀。個腹部啊，主要佢自己就係腹部嚇。係啦，咁後來當然知道就係個兇手自己插刀，而佢傷害咗殺死咗呢個女仔之後咧，佢係想打開上面個玻璃窗跳落去嘅，但係就唔夠力打唔爛，佢就攞起個錘就剝嗰啲救生錘咧，係啊嗰啲嚇安全嗰啲咧，係即係剝爛個玻璃，佢就從個玻璃跳落去。所以當時個巴士司機見到嘅就係一個血人跌咗落嚟，成地玻璃碎。係嗰個男仔仲有意識嘅，但係都好重傷。係咁當然後來就警察就嚟啦。咁嚟到嘅時候，救傷上到去咧，即係救嗰個男仔啦。個男仔都重傷啦。係咁，但係佢哋上到上層嘅時候咧，就發現嗰個女仔咧就係成個人倒接咗喺度嘅，即係佢個上身係軟賴賴㗎啦。係啦，佢係上身撲咗喺個大髀嗰度咁樣。咁啊好多即係好多血。咁而冇辦法喺上面救，因為個地方好窄，都要抬咗佢落去救。但係其實嗰陣時已經流咗好多好多血咯。即係所以你見到嗰個係啦，即係點解會成個人軟賴賴咧？就係因為嗱，我諗佢撲轉點解咧？就佢個連個脊骨都俾佢斬斷，氣喉斬斷，直插落個心，所以啲血係啪一聲飆嘅。所以佢落到去嗰時候咧，係已經冇血㗎啦，即係已經流晒㗎啦佢。咁所以我見到個人就已經係一個好似抽乾血啊，連個脊骨又俾人斬斷啊，氣喉又俾人斬斷，所以成個人係我係見到係軟賴賴嘅。因為33刀啊嚇，咁有啲嗰個驗屍報告出嚟就話咧，佢淨連個肺咧嗰啲管啊，全部11處插到完全斷晒，個心咧係斬到碎晒嘅，篤到碎晒。咁11都係個肺，個心亦都好多好多刀。咁個心嗰啲血咧係到解剖嘅時候冇血嘅個心，因為全部流晒嘛。咁你話個脊骨嗰啲都全部，唔係佢整斬斷埋個脊骨㗎啦，背啊嘛，佢背度插啊，即係心又插，背又插，咁樣插法咧，所以佢成個係趴咗喺度㗎。係咯，個女仔仲係好嬌小玲瓏嗰種樣嘅咁樣。咁啊邊個咁大仇口咧？點嚟嘅啦呢單嘢？咁啊諗住係咪呢兩個深仇大恨？又唔係喎，係情侶嚟嘅喎。嚇咁一陣我哋會分解下點解佢會咁樣。咁佢哋兩個咧大概識咗1年到啦。咁佢哋就案發前1年識嘅。2016年識嘅，咁啊兩個識咗係點識咧？就係用嗰啲交友 app 咧，就大家就認識咗。咁啊好巧嘅喎，咁兩個咧都係讀理工大學嘅喎。係。咁個男仔咧當其時就讀緊理工大學最後1年，佢係讀土木工程系嘅。咁個女仔咧就係讀書嗰陣時冇咁叻啦，就讀副學士，但係咧好勤奮。係。佢都最後咧就由副學士咧就入咗去正式讀護理嘅，都係理工。係啦，第3年即係搏入去第3年。嚇，咁嗰個護理係即係做護士㗎係嘛？護士嚇。即係理工嘅護理係。理工嘅護士即係護理系嘅做護士啦，因為其實你由副學士轉做護士都係要成績好好先得，即係證明佢都讀書係應該都幾得嘅。因為其實我又唔係好熟嗰個制度，即係佢哋而家即係話，譬如你唔係直接入大學嘅，你可以經過一個副學士，係讀幾多年？如果你2年。佢讀完2年之後成績好咧，就直去3年㗎。哦，係啊，唔使由第1年開始。咁我自然係當大學畢業㗎咯。佢3年4年咁啊，就讀多2年大學畢業。即係副學士就入正規大學啦，咁樣。冇錯啦。咁所以個女仔就好開心，好開心啦。咁案發嘅時候咧，嗰個男仔咧，即係1年之後交往咗咧，就已經係畢業咗啦，仲做咗呢個土木工程師嘅助理，即係助理土木工程師嚇。咁個女仔咧就入咗大學啦，即係有呢個迎新營。咁咧就要參加，咁你諗下，如果哇捱咗2年副學士入到大學，咁你有個迎新營，咁你梗係好想去參加啦。冇錯。咁好啦，佢就歡天喜地啦。咁但係個男仔咧就話你唔可以去參加呢個迎新營，原因咧就話呢啲咁嘅嘢咧就好淫褻嘅。係啊。咁我哋都有睇到嘅，即係有啲就話叫啲女仔啊點樣爬喺個男仔嘅褲浪度食粒提子啊嗰啲咁樣，好多呢啲咁嘅叫玩新人係嘛？係啊，即係同埋啲內容係越嚟越即係好似。有啲色情啊，有啲性愛啊嗰啲嘢，咁所以都有啲氣氛係差嘅。你有冇試過呢啲迎新營？我迎新營嗰時，我哋個年代我80幾年嘅喎，咁83年入大學嗰時好純品嘅，頂籠咪整蠱下你咯。即係整蠱嘅咯。整蠱下你，但唔係食性愛嗰啲整蠱咯。即係其實咧，即係好似玩新娘咁樣嘅嘢嚟㗎嘛，即係大家係諗住嘻嘻哈哈玩下嘅。咁而家玩新娘都玩到另外一個層次啦，係嘛？
即係咁佢呢型身形咧就好多時候咧就會做埋啲好核突嘅嘢，譬如整個蘋果喺度啊，兩個唔識嘅男女就喺度搶個蘋果啊，跟住你最後就錫咗一啖啊呢啲咁嘢。咁所以嗰個男仔咧就好唔想個女仔去參加啦，就唔準佢去參加，基本上就。但其實都唔係間大學咁嘅，又唔係去到咁差嘅，即係我諗係有啲會出名差啲咯。Poly 啊，即係理工，我覺得係都唔係最出名差嗰啲咯。咁但係總之呢個吳恩健咧就幾大都唔俾佢參加，因為嗰個吳恩健咧就好即係好緊張呢個女仔嘅，一陣又可以講佢有幾緊張。咁佢就掂下都唔得㗎啦，望多眼都唔得㗎啦。即係佢係一個擁有欲好強嘅人嚟嘅。佢哋兩個交往咗一年啦，即係2016年識啦。我睇下幾多月先。2016年7月識啦。咁跟住佢哋識完之後咧，就係都係有啲熱戀期嘅。咁啊即係好開心啊咁樣。咁7月去到明年嘅2017年嘅3月咧，開始個女仔發現好唔妥，因為咧佢覺得佢控制欲好強。咁咧因為點解控制欲強咧？佢咩時間佢都要知道佢地點位置喺咩場合。就要拍啲片俾佢睇啊，或者點啊咁樣。咁另外咧，當佢自己要考試，佢要即係佢大考噶嘛，佢都要最後嗰年。咁佢考試期間都竟然可以揾朋友係幫佢做即係做呢個負責幫佢係繼續 mon 住呢個女仔，即係繼續係追蹤佢嘅行蹤咁樣。即係其實都係一啲我係覺得 stalking 嚟嘅。咁個女仔開始都覺得好有壓迫感啊，係啊嚇，即係個女仔講佢唞唔到氣直頭，係唞唔到氣，因為佢係叫佢咧有啲叫做唔知咩 snapshot 嘅喎，我都唔識嘅喎。係，即係話你影張相俾個現時嘅狀況嘅即時狀態，你喺咩 location？去到咁緊張，佢就絕對唔會俾佢同任何人啊有啲咩親密接觸，望多兩眼都唔得啦。咁好啦，咁佢就諗住個女仔會聽佢講唔去啦。咁到9月14號嘅時候啦，佢哋中間你早一年嘅2016年嘅7月識得啦，去到3月嘅時候已經覺得唞唔到氣啦。咁就到9月嘅時候咧，即係佢哋中間有段時間係冷靜啲嘅，但係到9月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好翻啲㗎啦，因為嗰個Annie 咧，即係個女死者咧，已經係帶咗呢個吳恩健翻屋企食飯㗎啦。哦，即係已經見過女仔嘅爸爸媽媽，咁好啲㗎啦，大家。咁但係嗰個男仔咧就好多心嘅，係，即係佢咧好容易咧就好敏感嘅。係。嗰個女仔請佢翻屋企食飯，咁個女仔嘅媽媽就幾時再嚟食飯啊咁，咁個女仔就哎呀唔好啦，媽咪唔好啦，唔好嚟啦咁。其實佢可能係唔想個媽咪做咁多嘢去招呼，係佢可能個原因好簡單，但係個男仔就會覺得你嫌棄我啦。哦，因為咧個男仔咧係住喺順天村嘅公屋。係啦，係公屋嚇。咁個女仔就環境好好多啊嘛，係嘛？私樓啦，南灣半島即係小西灣最好㗎啦。咁同埋個女仔嘅爸爸又有啲積蓄啊嘛。係啊係啊。咁所以個男仔就成日覺得個女仔係嫌棄佢住公屋，嫌棄佢呢樣嗰樣，所以佢係好自卑，佢自己諗埋好多嘢。即係個媽媽話下次嚟食飯，個女話哎呀唔好啦，都係咁，佢又會有啲嘢擺喺心度喎，覺得唔舒服喎咁。咁所以咧，佢哋嗰個關係係好多猜疑嘅。咁去到9月14號咧。阿 Annie 咧就話俾吳恩健聽，佢已經報咗名去參加嗰個迎新營啦，決定咗啦，決定咗啦。你可想而知一定嗌交啦。佢由決定咗一定要報名14號，咁去到16號咧，呢3日咧其實都係不停鬧交嘅。咁咧個女仔咧就覺得係頂佢，即係真係頂佢唔順，唞唔到氣，要求分手。同時間咧佢都要求攞翻晒以前影嘅親密照片啊、性愛嘅一啲嘅錄影啊咁樣嘅。咁咧，咁個男仔俾咗啲佢嘅，咁俾咗啲佢之後咧，佢都唔係好相信個男仔嘅，即係大家根本就係好多猜忌，佢覺得佢傳咗好多冇俾佢嘅，或者佢有一個 backup，佢唔係都唔俾佢，或者攞嚟揸手嘅咁樣。咁於是佢又質疑個男仔啦，咁個男仔就死都唔認啦，咁樣咯嚇。其實佢哋兩個咧，嗱第一就係話佢哋拍咗呢啲性愛嘅片段啦，親密嘅相片啦，咁個女仔問個男仔攞翻，佢係有俾翻佢嘅，但係佢俾咗一隻 SIM 卡俾佢啫。咁個女仔就話你一定有做 backup，拗啦呢樣嘢。個男話冇，你話有。咁而且咧，原來嗰個男仔之前咧講過啲恐嚇嘅説話，俾個女仔聽嘅，就話第一佢當時佢話成日就話想分手啦。3月嗰陣時嘈到9月啦，一講分手咧，個男仔就會恐嚇佢，就話我會自殺，你都唔掂。然後咧就可能就會講過咧，就話我死咗之後呢啲帶咧我就會擺晒上網。咁個女仔咧個男嘅就認為個女仔係錄起咗呢啲嘢嘅。佢認為佢有證據，或者係有啲有渣男嘅。
咁好啦，咁佢就9月15號嘅時候咧，佢俾翻嗰一隻即係一隻嗰個SIM 卡俾佢之後咧，個男仔開住錄音機咧，同個 Annie 講嘢嘅，就話誒你係咪都係覺得我講下嘅啫？你其實冇覺得驚嘅，你唔係覺得我恐嚇你嘅？係啊。咁個女仔答佢就話唔係啊，我覺得你恐嚇我㗎，我覺得我要報警㗎。佢唔屈服啊！佢唔屈服㗎，係啊，佢唔屈服。咁而個女仔係不斷咁樣話俾個男朋友聽，就話咧我懷疑你係會攞呢啲性愛嘅碟去做啲嘢傷害我。我係諗住報警嘅。咁個男仔就一路就同佢就講，就話你唔可以去報警啊！我唔係有咁樣嘅諗法。即係一路想係氹佢唔好咁做啊。係啦。咁但係個女仔係一路都話我會報警，我會報警。咁樣所以嗰個張力咧已經係做咗好大嘅張力出嚟嘅。最後咧個女仔其實係啱嘅。因為點解咧？案發之後咧，警察搜屋。就搜到嗰個男仔咧，原來係真係做晒 backup 嘅。有幾多個嗰啲性愛帶揾到啊？佢好似揾到71條啊，係咪啊？哇！14條，另外唔知幾多幅相，咁另外又揾到2張嘅 SIM 卡，100幾條加唔知500幾張相㗎係。犀利啊！即係所以咧，到後來法官判案嘅時候咧，都有講咧，就話呢個人都真係唔可靠咯，係嘛？即係你話你俾翻晒啲帶俾佢，咁啊要個女仔唔好去報警，咁但係原來喺你屋企揾到晒啲嘢，你原來講大話嘅咁樣，佢係 back up 晒。同埋我覺得佢好狡猾啊！即係佢氹到個女仔話係啊，我唔報警啊，即係我唔係要挾啊，你唔係要挾，其實攞呢個證據，即係證明佢冇要挾過，即係佢係其實想係。要佢係 trap 佢咯，即係有啲嘢係 trap 佢咯嚇。即係佢要抵消翻佢之前恐嚇嗰啲嘢，但係佢一路喺個女仔嗰度套唔到佢要嗰個嘢啊嘛，佢錄晒音啊嘛，佢錄唔到佢要嘅嘢，反而咧就個女仔係估中咗，佢真係咧做咗個 backup 嗰啲碟。咁好啦，咁呢個講就係15號啦，即係佢哋嘅案發係9月16號，9月15號嘅時候攞翻張碟，佢哋仲一齊食飯嘅。係嚇，咁好啦，咁啊到9月16號嘅時候咧，個男仔好遲先起身，1點鐘起身。佢起身嘅時候咧，佢就短信個女仔就話：我今日想見你。咁個女仔咧就其實有份工嘅，仲做緊 part time，好乖嘅佢。佢一有時間佢就走去做嘢揾啲錢咁樣。佢就準備咧就坐巴士咧就翻工去做侍應生嘅喺間餐廳度。咁佢就同個男仔講：我唔見你啦，今日我要翻工。咁1點鐘起身啦，咁就3點9個字到梳洗完3點9個字到咧，就已經係搭的士去到呢個南灣半島嘅商場日本城嗰度買一把刀嘅。咁而當其時個女仔因為要翻工咧，咁佢大約3點鐘接近4點鐘3點11個字到啦，咁亦都係出門口嘅。咁出門口去到個巴士站之後咧，都差唔多時間係好快咧，就5分鐘到咧，已經喺巴士站會合㗎啦。咁但係呢個男仔好得意喎，佢唔係即刻走去見到你啊咁樣，而係佢喺佢後邊一個距離嗰度喎。個女仔唔知為唔為意到佢喺佢後邊。咁跟住咧，佢就跟住呢個 Annie 上車，即係呢個死者上車啦。咁而唔知道咩時間，呢個女仔先至係懷疑到呢個人都一齊上咗車咁樣。其實咧，佢哋就應該唔喺個巴士站度會合嘅，因為嗰個女仔話明俾佢聽，你唔好嚟啦。係。咁個男仔自己咧就其實即係個女仔係3點55分出門口嘅，嗰個男仔係3點43分去買刀嘅，然後就行去巴士站。行到巴士站嘅時候，個女仔已經企喺度等緊巴士啦。嗰個閉路電視睇到佢喺後邊少少嘅，咁所以個 call 就話唔知道個女仔係幾時先發現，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3點58分嘅時候咧，兩個都坐咗喺上層，右手邊中間個位，咁 Annie 係坐喺入邊個位，即係對窗個位，走唔甩個位嚟嘅。咁而佢哋咧就一路傾偈，就傾到4點04分，幾分鐘嘅啫，差唔多係有4-5分鐘嘅時間。而確實嘅時候咧，就係應該係佢哋傾偈傾咗4分22秒啊！即係嗰個兇案咧係發生喺16點04點22嘅。咁佢當時係帶住一個背囊。嗰個男仔背囊咧入邊有佢自己個衫啦，有佢個證件啦、passport 啦，有把刀啦。而呢把刀已經係搣咗啲膠嘅包裝出嚟㗎啦，膠套啊嗰啲出嚟，係隨時一立出嚟咧就用得㗎啦。咁呢個就係話佢買刀嘅時候咧，把個刀係有膠套套住封住㗎嘛，啤住㗎嘛。但係到再去到巴士站嘅時候，因為佢買完嗰把刀之後咧，佢就離開咗個商場咧，就行去巴士站度揾個女仔啦嘛。咁即係話佢買刀嘅時候，個刀係有膠套嘅，佢喺中間就掹咗個膠套，抌咗佢。然後咧就擺咗把刀喺個背囊嗰度。而仲有一個要留意嘅地方就係你攞住本 passport。係嘛？即係好啦，即係呢個問題，成件案嗰個關鍵點就係話佢係咪有預謀去殺呢個女仔咯？即係我諗都，我覺得係好有預謀咯。即係佢都準備晒呢啲，好似殺懟完你我就即刻可能就走佬啊，或者着草啊咁樣，即係有少少咁嘅跡象咯。
啲乘客都同埋個閉路電視都睇到佢哋兩個冇嗌交，但係有講嘢，係傾偈嘅嚇，即係佢哋有傾偈。佢哋58分上到去之後坐低啦，咁成件事就嗰4分鐘入邊咧有傾偈，但係好平和嘅。但係到16:04:22嗰刻咧，佢就喺個袋度咧就拎把刀出嚟，慢條斯理咁拎把刀出嚟，冇任何徵兆之下就開始狂插個女仔，連續插咗20秒。即係20秒，我哋而家好似好短時間，但係當你喺20秒入邊連環咁樣插咗33刀，係都好狠啊！好狠㗎，14cm 深啊，有啲刀係。係啊，同埋淨係個肺都割到爛晒，好似你話嗰個背脊骨都割到斷咗咁滯啦，所以折埋咯。咁所以咧就唔知道佢哋細細聲講咗啲乜嘢嘅。OK，咁好啦，咁啊整件事就大概係咁樣啦。咁嗰個男仔屋企嘅背景就比較簡單啲嘅。咁佢係獨子嚟嘅，佢有2個家姐嘅對上。咁佢屋企入邊咧係佢最為父母帶嚟光榮嘅，因為個爸爸咧係賣菜潮州人，一個唔識得表達、唔識得講咩好聽嘅説話，一個老實人嚟嘅。佢媽媽咧就係一個叫做保安員，都係嗰啲比較老實人嚟嘅都係。咁但係咧屋企入邊咧就最光榮，因為佢讀咗土木工程師啊嘛。個爸爸好慘啊！一陣間先講爸爸，個爸爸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嚟嘅。每一日咧到呢個年青人啦，呢個吳恩健咧，佢俾人拉咗之後羈留差唔多3年㗎。呢個案件好耐都冇審㗎。一陣我哋都要研究下點解咁耐都冇審。即係人人都喺度問點解蔡天鳳嗰單嘢而家咁耐啦，過咗1年啦，點解冇聲氣嘅？即係好多人都會問點解。有啲謀殺案咧就好耐㗎喎。係啊。係啊。點解咧？嗱，我見嗰啲謀殺案咧，即係證據越確鑿嗰啲咧係越等得耐嘅，我唔明點解嘅。嗱，我呢係我綜合咁多年嘅經驗嘅現象啊，即係嗰啲咧反而係複雜啲啊，即係你要去證明邊個有殺冇殺咧，反而快嘅喎。咁你蔡天鳳嗰啲根本都冇得審啦，你根本係明明就係俾呢班人殺死啦，即係比較簡單。呢個都係明明就係佢殺咗個女仔啦，咁啊拖咗3年先審。咁好啦，呢3年入邊咧，佢爸爸咧由佢開始羈留喺醫院啦，到佢後來等候審訊咧。每一日啊都去睇佢㗎，咁多年嚟每一日都去，即係風雨不改咁樣。係啊，你諗下你有幾咁？不過傳統咧，潮州人咧係好中意仔嘅。咁第二咧，佢爸爸係做一個即係賣菜咧，即係我估佢會係一個好勤力、好顧家，或者係真係亦都一個好樸實，即係好實務嘅人。但係可能錫仔仔嘅方式或者錫屋企人嘅方式咧，就係煮餐送你食啦。或者係溫唔溫飽啊，或者係即係一啲嘅咁樣嘅動作啦。咁但係佢就唔會係同佢感情上太多嘅交流啊。你開唔開心啊？有咩呢排拍拖點啊？因為爸爸之後都好似話佢有睇過拍拖，但係唔係講得太多嘅。同埋冇見過個女仔嘅。係啦，從來冇見過女仔。但係好自責嘅，佢同埋個爸爸同個媽媽都好自責，因為爸爸就話咧，佢日日就做得好辛苦，做到好夜，翻嚟就瞓啦咁樣，係好少同佢交流，咁就好自責嘅兩個。媽媽都精神大受困擾，因為呢單嘢。有啲似嗰個混沌少年嗰爸爸，又係一個好殷實嘅，即係嗰啲藍領啊。咁又係亦都覺得為個家庭付出好多，都好信個男主角係冇殺到個女仔嘅，即係13歲個男主角殺咗佢同學。咁但係 until 最後咧，然後佢真係個殺咗嘅時候咧，佢爸爸都好崩潰。即係呢套係一套戲，但係都係我發現個形象有啲似佢兩個。你係咪講緊個個都講緊個 adolescence？係 adolescence，即係個個都話想叫你講啊嘛。就係叫呢個未睇啊，就係呢個。係啊，真係好似啊，爸爸係。OK，咁個爸爸咧就點樣咧？後來上咗法庭咧，佢哋就請咗個外籍大律師啦，咁啊拖住好多文件啦。個爸爸係每一日都喺個法庭嗰度咧，搶住去幫嗰個大律師攞文件啊，拖喼啊。哇！真係。咁佢話：我乜嘢都做唔到，你俾我幫你拖喼啦，你俾我幫你做腳夫啦咁樣。個大律師話唔使啦，唔使啦。佢話一定要去攞，一定要去攞。佢覺得佢講話，你俾我做翻少少嘢，我為我仔做翻少少。哇！呢度睇到我個心都酸。冇錯冇錯。即係佢個爸爸係用個能力，用力去出力。用曬佢盡一分力，同埋佢都咁樣話佢個仔。我記得有一段判詞咁上有一個報道咁話啦，即係我仔其實咧就係用咗個錯嘅方式去愛同埋關心呢個女仔。佢用錯嘅方式，即係佢覺得係好可惜件事。係啦，同埋佢哋就係都係呢個佢自己都唔識得點去表達愛啦。其實好多啲傳統嘅男人咧，好似你話咁樣買條魚俾你食，買塊布俾你做衫就愛你啦嘛。咁佢唔識得表達嘅，咁所以就係佢唔識得點表達，亦都可能引申個仔都唔識得點去表達愛咯咁。係。
咁啊好啦，咁啊搞出一件咁大件嘅事啦，個男仔係重傷啦，咁咧就好長一段時間咧都住喺醫院嗰度治療嘅，有幾次咧要提訊噶嘛，要過堂噶嘛，都冇辦法過堂啦，咁所以呢個亦都可能咧係後期咧就一路拖嘅原因啦。拖咗3年係。咁仲有咧就中間咧就有好多精神報告要出嚟啦。嗱呢個咧就係成個關鍵點啦。個男仔係點樣打呢單案件咧？佢就覺得係殺㗎啦，冇得抵賴㗎啦，影住你殺㗎啦。冇錯。但係咧，佢嘅講法就係話，當日佢出咗門口上咗的士之後，佢完全斷晒片，佢乜嘢都唔記得。佢第二個記憶咧就係咧喺個醫院度啦，即係話佢出咗門口之後，乜嘢都唔記得。所有嘅買刀斬人、跳窗佢都冇啦，淨係記得由起身跟住就醫院啦咁樣。係啦，就係咁樣啦。咁當然係搣開嗰個膠套啊，擺個 passport 落個袋度啊，即係點解會有個 passport？即係你先頭諗住走佬咧，定係你諗住自罰咧？即係你係乜嘢咧？咁佢啲全部都唔交代啦。咁佢亦都揾咗2個精神科醫生幫佢寫嘅。一個咧就係黃以謙醫生啦。係。嗰個有上過我哋節目嘅咩？唔係控方嗰個。係先係辯方嘅，辯方揾咗2個專家，一個咧就係黃以謙啦。第二個咧就係一個心理專家 Felicia Lau， 姓劉女嘅，就係一個心理專家嚟嘅。咁揾咗呢2個咧就幫我寫報告嘅。咁而控方當時咧就有一個係咪 Dr. Liu？ 嗰個係小欖精神科嗰個報告嚟嘅。係嗰個係小欖科小欖嘅醫生嚟嘅。醫管局嘅嚇。醫管局醫生，咁個醫管局個醫生啊一開始就見佢啦，就知就比較係好清楚嗰啲嘢。咁呢2個被告請翻嚟嗰2個大律師咧。到最後咧，佢哋啲報告係冇用到嘅，唔用 ，OK？咁佢就再揾嗰2個幫佢做嘅。點解咧？咁嗱呢度咧就係有個小插曲啦。咁呢個咧就係未審，即係未去到陪審團呢個階段咧。咁咧就代表呢個吳欣健嘅律師咧，就申請咧，就同法庭講咧，有一張神秘嘅筆記，一張筆錄嘅嘢，可唔可以唔好俾陪審團睇？哦。咁點解會咁樣咧？原來咧呢個乜嘢都唔記得斷咗片嘅被告人咧，原來咧寫咗一張手寫嘅筆記去俾劉醫生，劉心理醫生、劉心理專家嚇，臨床心理家，又寫咗一張筆記咧，即係呢個同樣嘅筆記咧，又有一個筆記咧，即係唔知係同一張做，又俾黃醫生啦。咁佢呢啲筆記入邊咧，應該係有講到一啲咧，佢唔應該可以講到出嚟嘅嘢，即係佢斷片㗎嘛。咁講啲細節，咁好啦，呢2個醫生咧就均均真真，就將佢哋諗嘅嘢同張 note 上面講啲嘢，有啲咩唔對路嘅嘢寫晒出嚟。咁於是辯方就唔想用呢2個報告，就話俾法官聽，我哋唔要啦，呢2個醫生，我哋揾個第2個啦，因為我哋唔要啦呢個醫生，咁所以唔好用嗰個 note 得唔得？咁啊，梗係唔得啦。咁因為你已經係俾人睇咗啦嘛，咁同埋仲有更加絕嘅咧，你頭先問點解唔係控方？因為咧你唔要黃醫生啊嘛，你唔要黃以謙啊嘛，控方請咗佢。哦，原來咁樣。控方請咗佢，因為後尾我見係控方嗰邊做㗎嘛，佢。係啊，佢俾控方請咗。咁嗱，呢度又要講啦。好多時候咧，被告人咧就話：喂，我俾錢去請一個心理醫生，心理科嘅專家，我俾錢去請一個精神科醫生，我俾錢你啊嘛，你係幫我做嘢㗎嘛，冇錯，幫我寫報告㗎嘛，你要幫我隱瞞，你要幫我美化，呢啲係錯晒。因為咧。你知道專家佢第一責任咧係對法庭嘅，佢要講真話。如果佢覺得你係冇精神病嘅，佢唔可以幫你寫噶嘛。冇錯冇錯。係咪咁？所以你之前都有講啊。冇啊，冇做唔到㗎。你寫埋啲報告出嚟，人哋都唔用㗎啦，又係。係咪？咁而且仲有更加絕嘅就係話咧，唔單止咧你唔可以幫佢寫假嘢，仲有咧就係 no property in witness， 即係話呢個證人是冇專利權的。哦，佢可以代表完辯方之後咧，又去俾控方 call 嘅，冇得話係我嘅。即係食2家茶你都得，可以嘅，因為佢係要中立噶嘛，所以佢冇得偏幫邊邊噶嘛。咁好啦，咁啊即係呢個就比較係佢成單案入邊最致命嘅地方啊。因為有咗呢啲咁樣嘅，有咗呢啲咁嘅資料，即係佢話佢斷片乜都唔記得。而咧呢黃醫生咧亦都喺法庭度有提過呢一個嘅 notes 嘅。咁呢一個資料。就算你唔嗰張嘢都好奇怪，嗰張嘢咧就唔見咗嗰張正本喎。張正本係有2間律師樓，佢哋本來用吳欣健用第1間律師樓咧就唔用啦，就炒咗呢間律師樓啦，就揾第2間律師樓接手。咁喺轉嘅時候咧，嗰張 note 咧，即係嗰張筆記咧唔見咗嘅喎。個正本冇人知喺邊度嘅喎。
後來咧法庭就 call 晒所有啲律師上嚟問話，究竟點將嘢去咗咩地方？到拉尾都答唔到出嚟嘅喎。咁但係到最拉尾點樣都好，你都有張副本啦。嗰張副本而且亦都俾咗嗰兩個專家睇咗啦嘛。咁佢哋都寫晒落去啦，同埋控方都有嘛。控方有先大鑊啊嘛。你叫咗佢過去做你嘅證人。係啊，冇錯冇錯。你乜都講晒啦。係啊。咁而且呢張嘢真係聰明啫。而且控方即係辯方佢有啲咩資料，佢亦都交咗俾控方，所以係冇得去。咁到最拉尾咧，就係完全唔信佢係有精神病。咁咧就法官直情講話，你唔使諗住入小欖噶啦，你唔使諗住入精神病噶啦，你係冇精神病嘅，所以係擺咗落去正規監獄嗰度噶嘛。咁佢個案件啊當然係去審啦，審嘅時候主要都係全部啲心理學家啦，同埋呢個精神科醫生啦，等你詳細講啦。咁佢咧就7個陪審團係用咗7個鐘頭，咁就一致裁定係話佢係冇精神病，兼咧就即係有謀殺罪名成立咧。如果有精神病，咁佢都唔會有任何刑責啦，係嘛？咁佢就話冇即係呢個裁決即係表示咗，亦都唔係誤殺啦，係一個謀殺啦，係謀殺啦。因為你睇嘅，喂1點鐘起身，3點鐘買刀，買完刀仲要拆嗰個膠盒，係咪好難拆噶嘛？啲嘢啤得好實。然後跟住你又仲要擺到咁方便，所以插佢幾廿刀。之前又嗌過交，係咪？即係啲咁多嘅問題。咁個男仔亦都即係好多關於佢嘅嘢出咗嚟，佢有自辯嘅上庭。佢自己講嘅。係嘛？其實佢幾分鐘傾偈咧，我諗佢特登唔嚇親個女仔嘅。咁然後先至突然間攞刀嚟整啊！哇！即係你幾分鐘佢冇吵架㗎。即係如果吵架，女仔嬲起上嚟走鬼咗，又冇喎。即係我覺得特登係佢係拖住佢。令到佢方便嘅時間就落手咯。咁但係你殺咗佢，你走唔甩嘅喎？點諗嘅呢啲人？咁佢咪諗住着草咯，即係嗱諗走啊定點咁樣？即係買即係個 passport 走就走嘅。係啦，我覺得佢係啊，好似佢去到某一個點，差唔多係，因為我嗰陣時見咗佢咧，個車咧係啱啱可能係個交通燈前少少，可能一個站嚟嘅，咁可能佢都係諗住走嘅啦嚇。咁所以但係做拉尾佢就自己吉咗自己幾刀，就跳咗落車啦咁樣。咁個男仔咧就係上法庭嗰度聽見佢嗰啲口供講咧，就係佢一個好自卑嘅人嚟嘅。呢個女仔咧係佢覺得係佢人生入邊識得最好個女仔嚟㗎啦。條件最好啦。係啊，筍盤啊。係筍盤啊！咁而且咧就佢有個朋友都有上嚟作供，姓曾嘅，叫 Kenny。咁呢個就係嗰個兇手嘅同學嚟嘅。咁呢個人咧亦都係案中一個咧就好自責嘅人嚟嘅。因為原來案發之前嗰2個月咧，呢個兇手啦嚇，就一路係揾阿 Kenny 出嚟食飯嘅，因為佢係佢最好嘅朋友嚟嘅，佢乜都同佢講嘅。之前原來佢都有過幾個女朋友㗎，好多5至10個咁話喺5年之間。5年之間嚇。係啊，5至10個啊，即係佢都有呢個拍拖經驗㗎嚇。咁但係佢5至10個女朋友咧，最後都係行唔成嘅。咁而且佢對啲女性嘅評價咧，都係睇唔起啲女性嘅喎。又叫人哋啲女性做妓女啊，又叫啲女朋友啲女人做公廁啊咁樣，咁唯獨就係對呢一個Annie，佢係真係好緊張，佢覺得呢個真係對佢嚟講發生最好嘅事啦咁樣。而佢又好自卑，佢覺得佢啲同學咧，大家都係土木工程師度出身啦，嗰啲同學咧就個個着晒西裝，真係工程師咁去地盤嘅。但係咧佢就身水身汗嘅，佢就話自己似地盤佬。所以佢哋一路都覺得咧，自己係親唔到個女仔嘅。咁所以佢有呢個自卑感，係啦。咁好啦，我就即係覺得你頭先嗰個 point，我覺得幾得人驚嘅。嗱，第一就話嗰個女仔係坐咗喺個入邊嗰個位，你走唔到嘅，你唔夠力拱佢出去，而且你話喺之前係冇嗌交，係特登係想，即係唔好等佢警覺嘅。係啦，因為如果唔係佢自己都知道佢嚟眼目露凶光啊，講嘢唔對路，佢都走咗啦。咁但係你咁愛一個人啊，呢度就開始輪到你發揮啦，苗醫生。係啊，咁中意嘅筍盤，點解要咁樣做咧？嗱，其實都得意嘅，因為我聽翻即係嗰啲判詞或者一啲案例睇翻咧，就佢其實講嗰啲所有5至10個女朋友咧，佢都冇乜情緒反應，個人係情緒好穩定嘅，其實嚇咁非常穩定，都對呢啲女仔咧。其實佢唔係好上心啊，即係好似你話齋，佢啲女仔唔係咩雞啊公廁啊，佢當咗人係雞同公廁，即係佢都覺得都係咁咯。既然係咁，我唔覺得呢個係我嘅伴侶，所以佢一啲都唔上心。但係唯獨是佢同嗰個 Kenny 講起呢個女仔嗰陣時候咧，佢覺得佢情緒激動㗎，唔係幾穩定㗎，同埋覺得佢係幾volatile，即係好似啲個人好似好波動咁樣啊嚇，好 volatile咁樣。咁於是乎咧，就我睇呢個女仔咧，佢就唔係當一般嘅女仔，佢真係想係據為己有嘅女仔咯。咁特別佢講到啊，佢出身又好啊，個人又即係背景又好啊，
讀書又叻啦，入翻去即係呢個做護士嘅行業都係一個有前途嘅職業啦。咁所以我係覺得佢係入邊有自卑啦。咁所以佢會變相通常呢啲人咧，佢會入邊嗰種嘅自卑會演化成一種嘅想控制。因為控制令到佢有種安全感，佢冇安全感啊嘛。咁佢咪要強迫性咁去追住呢個女仔，唔見一刻都唔得。咁亦都係覺得係一種好矛盾嘅關係，即係又好愛你，但係又會真係令到你好難受，唞唔到氣，就會出現咗呢啲嘢咯，係啦。哇！呢啲恐怖情人嚟㗎喎。係啊，恐怖情人。咁同埋慢慢呢啲咁嘅人會演變成為咧，就令你失去自信心啊，會講啲嘢令到你冇咗價值啊，即係會一路演變越嚟越恐怖㗎喎。控制你，控制到一個位咧，即係好似而家呢個 Andy 就，我諗佢自己都知道唔得，佢就會出聲去反抗。但有啲會有機會就係控制完之後就斯德哥爾摩症候群。哦，好啦，俾你控制啦，俾你咁樣即係俾即係 OK 㗎，即係我係俾人哋即係可能被虐狂咁，我俾你跟住你啦。咁但係呢個 Andy 佢唔係啊嘛，即係佢覺得我而家先有個新嘅生活，我去大學一個人生嘅新開始，我點會成日都要你報告行蹤啊？即係要你咁樣每一分鐘都要好似保證。即係我係要同你一齊嘅，即係所有承諾。咁呢啲我會覺得個女仔係覺得係過分，於是佢就反抗，同埋 even 佢就去講到話我冇警告過你㗎，我冇恐嚇過你。個女仔都唔就範嘅，即係佢都幾 assertive 啊，幾肯定。唔係你講乜我就乜，有啲唔得㗎嘛，有啲你講乜佢就驚啊嘛，或者係討好型人格啊咁樣。咁但係呢個就唔係。咁結果咧就咁嘅時候咧。佢覺得佢原來用呢個強迫性或者係直頭係跟蹤住啊追蹤住咧，係唔做唔到嘢啊！咁去到有一個位嘅時候咧，就我會感覺佢咧又自卑又冇安全感。去到一個位就係好啦，我未必一定得到你嚇，我未必一定得到你，但係第二啲人都唔使至得到你咯。可能就係有呢個諗法咯。好恐怖啊！咁好咁係啦，你覺得唔到你啊嘛？你而家咁中意去迎新營啊嘛？講咗嗰啲係好淫邪啊嘛，你都要去啊嘛？咁你真係既然係咁咧，亦都係我會覺得佢係會睇呢個係一個反叛咯，即係你對我感情嘅一種反叛。我中國咗你咁多，你都依然係決定咗去，係啦。咁呢個一個反叛嚟咧，佢就會覺得佢個感係越嚟越冇渣拿，越嚟會失去呢個人。喂，咁呢個叫玉石俱焚，你走唔甩㗎嘛？咁但係佢壞在咩地方咧？你殺咗佢，然後你又諗住打甩單 case。你諗住話俾人聽你有精神病，你唔需要負上罪責嚇，咁跟住個女仔又俾你整死咗，即係佢冇嗰種嘅男子氣概嗰種承擔。係啊，我係愛你，你唔愛我，你反叛我，你抵抗我，我殺咗你，咁我去承擔，係咪啊？咁佢又唔係喎，佢又縮翻轉頭喎。係啦，咁我諗佢即係個入邊都好複雜嘅，即係佢有啲嘢咧就我估佢入邊好淆底嘅，其實都即係一啲人係越係惡啊！以前我都記得你有一個節目係講天水圍嗰個男人斬晒嗰啲細路嗰個。其實呢啲好惡嘅人咧，我係覺得係最軟弱嘅人，因為佢咁惡，佢入邊淆底咪用惡嚟到展現個權力，即係你一定要係我嘅臣服於我嗰度。咁呢個叫做吳恩健啊，係嘛？呢個男仔呢個吳恩健，我覺得個情況都好類同，就係佢自己其實入邊係個自尊自信係好低。坦白講，你住公屋或者你爸爸嘅背景係咁，咁呢啲都唔係你揀嘅，即係你嗰啲一生出嚟就係咁。而你能夠咁叻仔讀到土木工程嘅工程師，你應該好自豪㗎。即係我父親都冇教育，但我有咁多教育喎。你應該感覺好自豪。點解你會覺得我住公屋就配佢唔起咧？即係證明我覺得佢自己價值觀都好有問題咯。佢諗嘢都永遠係諗唔好㗎啦。你譬如佢而家係啱啱啲案發嗰陣時，佢做咗呢個土木工程師助理2個月㗎嘛。咁好高興㗎嘛。但係佢諗嘅就你睇下嗰個着西裝嘅高級過我嘅，坐冷氣房嘅，我咧就走去行地盤嘅，我係一個判頭，我唔係一個工程師。即係佢諗啲係完全都係諗負面嘅。譬如好似去個 Annie 屋企食飯，個媽媽話再嚟食飯啦，歡迎啊，個 Annie 話唔好啦咁樣。佢就會諗一啲，佢永遠啲嘢都係演繹得最差嘅。冇自信啦，加埋有好強烈嘅妒忌心同埋比較，即係一個比較嘅心理。咁而比較心理底下咧，就更加凸顯佢自己覺得咩都唔如人啊咁樣嚇。即係啲人打老婆打仔女嗰啲都係咁樣啦。其實我覺得嗰啲係好自卑嘅男人嚟嘅。即係你咁叻使咩要打
打女人、蝦女人、蝦細路。咁如果你話呢個 Annie 佢就係將來做咗護士之後啊，有醫生啊，有成咁多有條件嘅人，咁咪到時咪嗰個屠殺咪更加大，個癲起嚟係嘛？你唔係淨係殺一個，你殺晒佢側邊嗰啲人都。咁好啦，呢個人既然係冇精神病㗎啦，咁佢即係咩嚟㗎咧？點解會做呢咁嘅嘢咧？呢個即係嗱，我見到佢都揾咗一個精神科醫生嘅，到拉尾嘅時候啦，即係佢哋炒咗嗰兩個啦，一個阿黃醫生啊，俾政府立咗過去啦。咁但係佢都揾咗兩個嘅。咁呢兩個新嘅精神科醫生咧都講咧話佢咧有啲morbid jealousy 啊，有啲即係 morbid jealousy 即係病態嘅嫉妒啊。咁但係呢個都未必係算一個病態嫉妒，因為佢只係因為病態嫉妒做一個條件嘅，呢個係病嚟嘅。咁如果你 morbid jealousy嚟講咧，佢都仲要係佢覺得個女仔嘅不忠係有事實根據，而家呢啲係全部自己諗出嚟噶嘛。個女仔都冇話不忠，我迎新營唔等於我不忠喎，係嘛？咁但係你逼到人哋同你分手嘅根本。咁同埋佢嗰對，即係佢後來揾嗰啲新嘅個 team 精神科醫生就話佢有啲 borderline 嘅 personality 邊緣人格嚇。咁但係呢啲唔係精神病係嘛？呢個邊緣人格係，因為佢我諗佢個點解會咁樣話佢咧？我估計啦。就因為佢咧一講到呢個女仔咧個情緒就好失控啊，咁啊情緒好失控就好似一係就覺得個女仔係一個天使，一係就不如你死咗佢啦，即係好兩極化。咁呢啲好兩極化，同埋仲有一個好大嘅特徵係邊緣人格，就係好驚自己被拋棄，我哋叫 abandonment fear，即係好驚自己被對方拋棄。一有呢個諗法嘅時候咧，佢覺得係唔得嘅，咁佢死搲住呢個人嘅會係。咁所以因為佢可能叫佢咁樣搲住呢個人，同埋一講起呢個女仔咧個情緒咁飄忽，咁就話佢有啲邊緣性人格障礙。咁但係邊緣性人格障礙唔會淨係對一個人噶嘛，佢對身邊所有人或者佢個好朋友啊，佢以前個女仔啊都會有呢啲噶嘛。但係我睇翻佢就淨係對呢個 Annie 咯。嗱佢咧嗱我見到嗱即係我唔係想講叫倒戈雙向啦，即係都冇話邊幫嘅，即係嗱黃醫生啦，黃以謙醫生咧佢就都有俾個報告啦，咁佢就喺個庭上面話咧，佢話因為佢想打即係呢個兇手啦，係想打抑鬱症，佢想話自己係有病，即係你頭先講嗰個 morbid jealousy 係病啦，personality disorder 係病啦，咁即係佢想證明啲病啦。咁但係當然啲全部都係俾控方啊同埋俾法庭啊甚至陪審團否定晒啦。咁啊黃醫生佢有講咧，佢話即係佢有講佢想提出話自己有抑鬱症，咁但係佢就話咧抑鬱症有9個症狀嘅。咁啊，要包括咧長期感到情緒憂鬱啊，對事物喪失興趣啊，9樣嘢嘅。咁而且佢就講咧，就話咧呢個男仔咧就話案發之前1個月咧，佢係冇咗對性交嘅興趣。咁但係咧，醫生就話：喂，你之前係雖然係可能短暫，咁但係9月嘅時候案發嘅時候，佢又已經係發生性行為啦嘛。咁即係話其實佢呢一個失去興趣呢樣嘢咧，唔係持續性嘅。咁係咪呢啲都係要睇佢嗰個情況係咪有持續性？如果係斷斷續續嘅又唔算咧，點樣啊？持續性唔單止係持續性啦，即係嗰陣時佢有啲適應障礙啦，佢知道呢個女仔得咗啊嘛，就會一個新嘅大門而開啊嘛。我諗嗰下佢有啲即係有啲忐忑，即係我唔知點樣去駕馭翻呢個女仔。咁於是乎可能嗰段時間佢就差啲，我哋自己會覺得係一個適應性嘅一個情緒嘅，可能 down 少少啦，低落少少啦，但係未去到抑鬱症。抑鬱症好似阿黃醫生講得啱嘅，即係你要救一啲嘅核心嘅一啲嘅症狀，例如我真係冇咗享受事物嘅能力，例如我就真係覺得個情緒好持續低落，而呢個持續咧係講緊2個禮拜持續低落。咁呢個咧就係淨係一個性行為冇咗1個月，咁點可以一樣嘢就話我有抑鬱症咧？即係抑鬱症係對任何應該享受嘅事物都唔適合。你能夠以前享受到嘅事物，你係享受唔到。例如我中意睇片嘅、打機嘅，唔係淨係一個女仔嘅，唔係淨係性交嘅，你好多嘢都會即係可能你都會想嘅。咁或者我中意 shopping 嘅，或者我啲老人家中意見到啲孫嘅。咁而家連呢啲佢都完全冇啊！咁呢啲平時佢有能力去享受或者係佢好喜愛嘅，咁而家都冇晒啦。咁呢啲就先至係叫一個抑鬱症。咁但係呢個純粹用一個情況去話佢咧，我就覺得呢個1個月冇性交唔代表你就係抑鬱症咯嚇。咁但係佢點樣都好啦，佢就證明唔到自己對事物失去興趣啦。咁佢即係總之講到最後尾就係所有啲即係報告都對佢好不利啦。咁啊當然係終身監禁啦。咁呢個案件其實都有啲恐怖啊！你會唔會有啲提醒下如果你識咗一個人，如果有咩症狀，嗱第一就係話你點樣可以睇到有啲症狀出嚟啦？你要警覺啦，咩時候要警覺？第二就係話你
知道咗個問題之後，你要點樣去甩身？因為好明顯個女仔嘅甩身嘅方法就好似唔係幾好啦，即係同佢撐啊嘛。係啊係啊係。係咪咁應該點樣甩身咧？同埋即係第一就即係呢兩個啊，即係呢兩個。點察覺咧？嗱，其實好察覺咧，我自己覺得都唔難嘅，呢個都幾明顯啊！即係你去到邊，你都要即係講個時間啊、地點啊，你考試都揾人 mon 啊。喂，咁呢個其實好病態啊！好多女仔都會 mon 住個男朋友，你去咗邊，我都俾人 mon 住啦。GPS 啊，用個即係定我就仲更加，我老公係攞住，我要俾我個手機係俾佢知道我隨時隨地邊一刻喺度做緊咩嘅。哦，咁我覺得呢啲都冇咩問題啊，為咗你安全啊嘛。咁呢個知道你喺邊度，呢個又唔算係好咩喎？有啲係嗱，如果大家中意做嘅，覺得好 sweet 嘅，我又中意 mon 住你喺邊，你又中意 mon 住我喺邊。但係佢仲要睇埋佢周圍有啲咩人啊嘛，你先生唔會睇你周圍有咩人噶嘛。我都會自動投案嘅喎，即係咁 OK 嗱，即係但係講嗰啲即係講嗰啲唔係好自願嗰啲，即係或者我有斯德哥爾摩啊，咁即係譬如嗰啲普通一般人唔中意俾人 mon 住㗎。即係普通，如果樣樣都要我同你交代，又要交代，有啲人會覺得係好你對我冇信心咯，你咩都要我交代咁樣。即係除非我出個軌，或者我有啲嘢傷害咗你大家個信任，你先至要求我咁做噶嘛。咁我見到啲夫婦就係之前都大家係各有各，都唔理會對方，即係直至對方有一個係出軌，咁佢就可能就真係要大家都要知道佢行蹤喺邊啊，同邊個一齊。你係有原因係咁樣。但係一般，如果佢都唔想係咁，而你係咁，你會唔會諗過個女仔點感受？因為佢覺得透唔到氣嘛。如果你覺得透唔到氣，即係呢個關係係俾咗你一個好大嘅壓力，甚至一種暴力嚟，一個心理虐待嚟嘅，我覺得係。同埋佢每次個女仔話提出分手咧，咁個男仔就恐嚇話會自殺嘅，呢啲係咪都係警號咧？一提出分手就自殺嘅男仔咧，我係覺得警號又唔係嘅，即係警號係佢會第日殺咗自己又未必係。但我覺得一去分手，個男人自己一哭二鬧三上吊，就已經走夾唔唞啦。好啦，即係其實走夾唔唞，即係咁樣嘅男人嚇，我一講分手就即係好似仲衰過女人，係啦，我會睇佢唔起咯，係嘛？最近都有啲名人都係咁啦，可伯咪試試阿何馬話有阿何太話要嫁俾邊個去美國，佢咪話咁我就要點啊，即係都會咁樣。咁呢啲其實都幾多嘅呢啲。但係可伯年紀大啦嘛。佢年紀大咁，你嘅壯年仲有大把前途，咁即係就算分手，即係大丈夫何患無妻？你仲係一個成年嚟噶嘛，即係一個仲有好多機會嘅年紀嚟噶嘛。OK，咁總之唔好理佢呢個警號係因為佢黐線嘅定係正常，唔好理啦。總之有個人咁煩咁黐頭蚊嘅，不停要你交代嘅，你就已經係唔好同佢一齊。最簡單嘅結果就係你會唔開心咯。唔開心，係咯，同埋一種好似覺得係。佢好唔信任你，唯獨一個性格係可能好開心嘅，就係一個好中意依賴人嘅性格，或者一個好中意被人虐待嘅照顧，係即係最好唔使自己負責任嘅，最好有個人永世黐住自己嘅，我哋叫 dependent personality 呢一類嘅女仔咧，可能冇嘢㗎，即係佢咪一路 P 成你咯。咁我覺得咁依賴啦，你又咁中意跟住我咯，你又咁中意 head 住我咯，咁啊即係我諗係大家係各取所需咯，即係除咗呢一種。否則我諗一般人都好難頂咯。即係除咗係超依賴嘅，同埋中意俾人虐待嘅呢兩種就 O K 嘅。咁你揾唔到呢兩種嘅，咁正常嗰啲就會走㗎啦。O K。係啊。好啦，咁走係最大嘅學問喎，即係逃走要點樣逃走到唔被察覺嘅，唔會俾人殺嘅咁。呢個女仔唔夠即係呢一度佢比較係直腸直肚咗啲，即係佢唔夠心計啊！即係你明知佢係咁即係咁咄咄逼人咁，我覺得佢都去到咄咄逼人。同埋一個咁控制欲、咁妒忌心咁強，同埋個心理質素咁差。咁如果你父母係一個即係普通階級一個草根，你做到咁叻，你嗰就高興都嚟唔切，即係你自己都唔知幾自豪。即係我話俾人聽，我細個係住廉租屋，我自己都係啦，父母都係草根，我係覺得好自豪。因為我覺得有咩啫？呢啲唔係你揀噶嘛。咁但係呢個男仔就成日都係比較啊、妒忌啊。同埋就懷疑啊，咁你見到呢啲特質，其實你會做人世喎，即係我諗係要走噶啦。咁但係走得嚟咧，要少技巧嘅，即係你要諗一諗，佢既然控制啲嘢咁緊要，又曾經威脅過要分手啊，要將你啲嘢要放上去啊，咁其實你要醒目咯，可能你個係要軟着陸咯個關係。即係點啊？軟着陸啊，其實都你問我啊，亦都例如你會係慢慢令佢接受咗，或者將同佢嘅父母講咗個情況，叫佢父母留意住佢，
我會慢慢同佢講分手，而可能係同佢講分手嘅時候咧，就亦都唔係一個私人嘅場合講，然後可能係一個即係公開啲嘅場合講。哇！咁咪仲冇面？咁人哋唔知噶嘛，咁啊公開場合佢唔會打佢啊嘛，佢今日唔打你啫，聽日走嚟殺你咁仲驚。咁但係我估咧就最緊要咧俾佢有 support，可能就同佢最好嘅朋友，例如嗰個 Kenny 啊，Kenny 啊，即係姓曾嗰個。Kenny 啊，係 Kenny 姓曾嗰個，即係可能同阿姓曾我講定要 support 定佢，同屋企人講定我會同佢分手，你要 support 住佢，即係有足夠嘅 buffer 啊，我哋叫做。嚇，你先同佢講係啦。同埋分手呢樣嘢又係啦，有啲人就話慢慢離婚，拖長佢離婚，等佢慢慢接受。但係亦都有啲人講你咁樣拖拖拉拉咧，中間會俾啲假嘅希望咧，反反覆覆咧，就仲更加容易出事。係。咁究竟係邊樣咧？我覺得係要知道唔得咧，係要明智同埋要果斷。但係明智果斷都係嚟為呢個男仔諗下，即係佢雖然係咁控制你，代表佢後邊又咁自卑，又咁脆弱。又咁覺得係自己好似人生一個好大嘅失誤啊，或者好大嘅失敗啊咁樣，你可能要穩定佢啲朋友、父母，要同佢支援住佢先。我諗要做定呢啲咁嘅打樁工作先咯。OK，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話揾咗啲支援，即係揾到阿 Kenny，揾到個爸爸媽媽做晒打晒底先，然後就一刀就要切啦，切咗就唔好見啦，就唔好拖拖拉拉啦。冇錯啦。OK，咁好啦，咁啊改造啦，呢度有冇可能啦？即係譬如如果擺好多心機落去，俾好多信心呢個男仔話：哇，你真係叻㗎啦，你真係叻嘅工程師，一路俾好多信心佢 build up 佢，咁得唔得？我諗唔係好得嘅，唔得嘅，因為呢啲咧，佢即係一個人，佢點解會有自信咧？就唔係話我得嘅 ，I can do it spirit 咁樣。我覺得唔係好得嘅，因為一個人嘅自我效能感咧，係需要自己睇到自己做嘅嘢同埋個自尊係互相係相輔相成。但係如果你見到做嘅嘢都唔係嘅，咁你何來呢樣嘢咧？係啦，就算我講你話啊，你好勁好叻，俾好多即係稱讚佢，咁但係佢入邊嘅心裏邊聽到佢感覺到好似唔真實，同埋好似有種你講住先啫，你蝦我啫，你呃我嘅，你即係而家你氹下我嘅啫。咁我諗佢自己都唔會覺得佢自己好自信。咁一個人嘅自信係經歷過佢有啲挑戰啊，有啲難處，有啲挫折，而佢係或者恐懼啊，或者係啲未知嘅嘢，而係佢能夠係慢慢行過呢個階段嘅回頭再一望，佢就有自信啦。不過咧，就算係得啦，即係好多女人如果真係好中意個男人咧，佢都會諗盡辦法去改變佢啊，去幫佢啊，等佢好啊，扶佢啊咁樣。但係就算得呢個過程，都可能係好長好長時間。到你耗盡咗你所有青春、你所有嘅精力之後，值唔值得要咁大嘅公式咁大嘅時間去改造一個咁嘅人咯？第一你有兩個問題啦，你話值唔值得啦，即係你值唔值得咁改造佢啦。第二個問題就係改唔改造到咯，因為有好多可能係佢自己好入邊嘅嘢，你係出邊係不停咁做，係會唔會真係佢都會係即係佢會領悟到咯，即係佢會自己都好好識得去感激啊，或者係都好即係佢自己都第一你要幫佢，第二時候佢都要幫自己，因為一個人咧你靠外力去幫咧，我係覺得好難嘅。即係你覺得呢個要自發，呢個有冇機會啊？呢個男仔啊，因為佢都係細，同埋咧我諗佢個家庭都係慘嘅，因為爸爸好錫，好老實、好殷實嘅一個家庭，但係冇乜 emotion connection。咁可能就真係爭咗呢點，以至到佢將個愛係將佢物化咗。呢個女仔係我擁有嘅一件嘢。甚至留低啲性愛嘢，可能都係我仲有啲證明我同佢呢個人係有過一段關係，甚至佢第日有新男朋友，我要挾佢，我仍然可以得到佢，即係佢千方百計係咁樣去諗。咁但係我估計咧係都係爭啲啦，即係爭啲就係佢冇咗個屋企嗰個支援啊，或者情緒交流啊。因為我哋發覺0到6歲咧係一個小朋友形成佢嗰個 emotional style 嘅好關鍵嘅時間，即係佢個情感處理。冇錯。嚇！咁呢個0至6歲嗰時，全部都係一啲嘅，可能係一啲好俾嚿餅你食啊，或者你生日啊，大家切個蛋糕啊，咁就冇話我愛你啊。其實我好即係阿仔，我有你做啲嘢，我好為你驕傲啊。即係從來都唔表達呢啲嘅，咁啊變咗佢自己都唔會揾啲嘢嚟同屋企講咯，或者屋企講咗都唔係好 get 到嘅，咁佢咪唔講咯。所以咧，咁我諗下佢喺庭上面，佢講佢好愛個女仔，佢所講佢好愛嘅方法就係當個女仔生日嘅時候，佢喺海灘嗰度用玫瑰花，用花瓣去砌 Happy Birthday 出嚟。我會懷疑咧，佢呢個21歲啊嘛，咁成2017年，
咁我都估佢受好多網絡文化影響嘅。網絡文化啲韓劇咧好興係咁噶嘛。咁咪又係即係佢覺得係呢個就係我好愛你嘅表現咯。浪漫啊嘛。係啦，網絡文化同埋咧，亦都佢好多時候佢諗人咧都係一廂情願，我會覺得係咁。我會自己做一個比較，而呢啲比較咧係更加係網絡文化係加劇嘅。咁因為你睇 IG 人哋唔會講你我幾兜踎啊，我幾衰啊，係擺上 IG， 係擺啲我幾勁，我同邊個名人一齊，或者我係買咗啲咩靚嘢，我去咗邊度去打卡，咁一定係呢啲噶嘛。咁你睇埋埋，即係個個都係咁勁，自己好似好冇用咁，連個女朋友都 keep 唔到。咁我諗網絡文化啦，咁同埋都係個大佬其實22歲係未完全成熟嘅，都係有啲衝動嘅嚇。咁又亦都唔識處理啦。咁亦都係我係覺得個悲劇都好多原因嚇。即係都係有部分就係因為佢由頭到尾個家庭咧都唔識得點去表達愛，即係俾啲嘢你食就係愛你啦，俾件禮物你就愛你啦，所以令到佢係好擁有住一啲揸得到睇得到嘅嘢，例如啲性愛光碟。係嘛？即係所以就變成係咁樣。咁有個字嘅，其實精神科我哋叫 mentalization 啊，即係你個父母能夠將個小朋友就算係一個 BB， 你當佢一個 intentional being， 即係你覺得佢唔係我啊咩啊，而係佢喊嗰時候啊，我會諗下你點解喊咧？你係咪咁啊？係咪咁啊？係咪咁啊？即係你會係咁樣先至慢慢你大人嘅就成為咗佢個外在嘅大腦嚟幫佢係處理。係點樣處理出邊一啲嘅唔舒服啊，一啲嘅感覺啊？你係幫佢做一個好似外置處理器嚟令到佢係更加能夠係覺察到自己啊入邊我嘅想點咧，我感受係點樣咧？咁呢個係如果你父母做到當個小朋友係一個 intentional being， 係容易好多嘅。係啦，即係話咧，唔好話見到個細佬哥喊就擠個奶俾佢就，或者擠個奶嘴俾佢就完咗件事，係要係內心咁去反映究竟佢真正呢個喊後邊個背景係乜嘢？係啦，幫佢係啦，即係咁樣先至可以令到個細佬哥成咗係有排除咗物質以外嘅一啲嘅感性或者感覺嘅嘢啦。係啦，即係佢自己先至可以能夠我知點解，我點樣你幫我處理，我處理唔到咁，但係你幫我處理，慢慢佢就自己可以有個處理嘅能力。其實你都算好嘅，你講奶嘴。而家唔係奶嘴，而家係電子奶嘴啊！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呢個影響咧就我自己最近喺診所係深受其害嘅。因為10零歲揾親我嗰啲咧，我係覺得唔係我初出道嗰時嗰啲症咁容易搞嘅，唔係一個個人問題、家庭問題、家庭功能失調，而係整個係文化同埋大氣候係變晒。嗰啲人係俾網絡令到佢真係同人嘅具體嘅相處係冇咗，唔識點樣去同人相處啊，睇人眉頭眼額啊，完全冇街頭智慧，冇一個具體生活經驗，變得非常脆弱。咁嚟到我度咧，我自己見到個個咧係面無表情啦，甚至係好似由雪櫃行出嚟咁嘅，因為佢好僵硬啊啲肢體語言係好僵硬咁樣坐喺度，面無表情。當我問佢你有冇夢想㗎？你哋有冇一啲嘢好想做？有冇願望㗎？係冇嘅。咁再問真係冇？咁有嘅，繼續打機啦，繼續唔使做嘢啦。咁仲有冇啊？我哋點生活啊？你繼續打機，繼續唔使做嘢，呢個真人真事嚟嘅，有好多錢，咁令到我做到頭嗰兩樣嘢。咁又再問佢，你有冇人你係好中意㗎？你係覺得係會好想去仰慕佢哋啊？例如啲名人啊咁樣，Steve Jobs 啊，或者係Elon Musk 啊嗰啲。咁佢哋話冇啊，唔想啊咁樣。咁我有一個求其揾一個人，你係覺得呢個人好，即係你好勁啊，好尊敬，好似係余叔兆嗰陣時，你都好尊敬佢咁樣，冇嘅，係完全零嘅。咁去到咁嘅時候咧，我係覺得佢係已經係個大佬係唔識諗嘢嘅，即係一個原來我翻嚟就叫佢即刻撳個手機俾我睇。我第一件事問佢咩咧？俾個 screen time，你用咗每一日幾多時間？係超過7個鐘嘅。放學翻嚟就係對住佢，去廁所又對住佢。瞓覺對住佢，食飯就擺喺前面一路食一路睇住佢。哇！即係好，佢冇咗具體生活嗰個嘅相處咧，係其實令到個大佬發育唔到嘅。一發育唔到，個後果都可以係好大件事嘅。咁講起細佬哥咧就嗱，其實咧孫仲要求咧，就好多人咧就好想聽嗰個秀茂坪同黨燒屍案嘅。咁咧就我哋都即係同你講咗啦，都 OK 啦。我哋就咁呢一個咧就更加適合咧，就講下青少年嘅問題啦，咁睇下點解啲細佬哥可以咁殘忍啦咁樣。咁我哋今日咧其實都時間到啦，咁啊多謝你又上嚟幫我哋分享呢個巴士謀殺案嘅故仔。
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節目嘅話咧，請你 comment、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多謝。咁我哋做完個節目之後咧，咁啊再睇翻重溫咧，就發現我哋漏咗個好重要嘅重點。個重點就係咧個兇手啦，咁佢喺案發之後，即係佢殺完嗰個女仔之後啦，插咗好多刀之後啦，佢成身都係汗，成個人濕透嘅。咁呢個成身濕透嘅生理反應可唔可以講下？嗱，其實咧我諗呢個真係好得意一個過程，因為咧呢個兇手咧係嗰日係好嘆世界咁瞓到1點鐘嘅，咁又先施然咁去即係見個女仔啦。咁仲係可以表現到即係相當好似若無其事咁啊，跟住佢上車就再同佢傾偈一陣，即係幾分鐘嘅。咁嗰段時間我哋會覺得佢有啲情感上面嘅隔離嘅，即係佢嘗試係積壓咗佢啲入邊啲可能係又怨又恨啊，又愛又嬲啊，好多情緒就將佢全部埋葬咗。咁就一心係諗住好，我要做低你咁樣。咁視乎咧，佢就好冷靜咁啊傾偈。咁但係導致到佢一插落去第一下嘅時候咧，我覺得呢一個兇手咧，其實根本上咧，佢已經有啲失控㗎啦。因為33刀仲刀係要命，要插落心臟啊，又插落嗰啲即係嗰啲肋骨啊，又嗰啲脊骨啊，係我哋叫做個名叫 overkilling。即係佢其實唔使插咁多刀，你2-3刀致命嘅都死嘅。但係佢插咗33刀，佢已經係失控啦。失控之後咧，係咯，底下嗰陣情緒飆晒出嚟。佢個人咪變咗好，突然之間咪成個人咧係好情緒，好大情緒咁啊！自主神經系統咧即刻就失調啦。一失調咧就係個交感神經系統係好活躍，就成身流晒大汗啊，可能佢加埋手震啊、心跳啊，成個人咧可能個情緒都好混亂，一片混亂。咁呢個流汗係一個心理反應，就係當我哋個交感神經系統好活躍。咩神經話？交感神經系統。交感神經系統。交感神經系統。個系統喺邊度㗎？自主神經系統有2個系統嘅，一個神經系統咧就係你可以，例如我哋喐隻手隻腳，有啲係唔係你去自己去控制，例如我哋個心跳、我哋流汗啊，或者係我哋嘅呼吸，其實都唔係好控制到啊。即係你緊張嘅時候，自己會呼吸得快啊！我哋叫 sympathetic nervous system，即係嗰個就係 sympathetic nervous system，就好活躍。咁活躍就會令到你心跳啊、手震啊等等。其實佢係預備你戰或逃，甚至係預備你成個人咧係成個人佢好似僵屍咁停咗喺度。呢3個都係一種好緊急狀態底下嗰種嘅心理反應，而係自己未必係知道嘅。O.K. 即係自然反應，即係有啲人就會震啦，有啲人就會僵咗唔喐得啦，係啦。咁亦都有啲人係會飆冷汗。係啦，其實呢個人我諗佢唔止飆冷汗㗎，嗰時候我估佢咧係唔止飆冷汗，我諗佢入邊咧心跳好快啊，呼吸好快啊，咁令到成個人都個人係好混亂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分泌物嚟㗎嘛，即係呢個係身體上面汗係一種分泌物㗎嘛。係啊。咁亦都有啲人會賴尿啦，驚起上嚟係咪？係啊。即係呢啲就係嗰種嘅體液嘅失禁啦，係啊，自主神經系統一啲失調嘅現象，係啦。咁好，咁我明白啦，係啦，補翻呢一點啫。係啦。